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A&D Channel。今日試下同大家拍下淘寶開箱片。咁我開箱嘅物品呢，就係呢一部冇熱風扇。咁喺淘寶呢，就滿99蚊係包郵嘅。咁呢一個 size 呢，係最細嘅 size 嚟嘅，係18寸。咁由個底座到個頂呢，就係加埋係60 cm。咁其實上網買咧都會有好多唔同 size 可以揀啦。咁有啲咧就會有埋呢個暖風嘅功能嘅。不過我呢一部咧就淨係得冷風。咁喺300婦女節落單咧，仲有 coupon 減埋都係200幾蚊人仔。咁記得咧同個店家講翻，你係要轉呢個香港嘅插頭，都係唔使錢嘅。大家攞出嚟嘅時候咧，小心嗰啲發泡膠水啊！好多嗰啲細粒咧，飄到周圍都係。咁睇下個插蘇先，係換咗㗎啦，已經幫我換咗呢個香港3腳插蘇。咁成盒嘢入邊呢，就除咗個風扇，就仲有呢一包嘢。咁就有一個遙控同埋一本說明書。咁我遙控咧就用2粒細電，咁係要自己入冇包嘅。咁留意翻咧，佢跟呢一本說明書咧，全本都係英文嚟嘅，冇中文字。不過咧都係得幾頁嘅啫，主要講下嗰個遙控掣係啲咩掣，同埋嗰啲清潔啊、保養啊。咁個風扇上邊咧係冇掣撳嘅，所以所有嘅instruction 都要經過 remote 做，咁所以大家就唔可以唔見嗰個遙控啦。好啦，我哋即刻開機試一試先。一插電呢，佢 sense 到有電就已經嗶一聲啦。咁我開完機呢 default 預設係5度風，咁有1度到8度風嘅，1係最細，8係最大。試下部機識唔識轉先。都轉得幾闊喎，個角度。
跟住試下遙控上邊有個強風嘅掣，最強嘅風睇下係幾勁先。大聲好多啊，呢度有啲嘈。H 就係最 high 啦。下邊呢個呢就係 L 呢就係 low， 即係睡眠風，咁就細風好多，靜好多，啱瞓覺用。我試下由1度加上去，加到8度，睇下嗰啲風呢有咩變化先。好似都 OK， 好大風，好嘈。好，咁我哋就試完啦。So far 都唔錯。其實我買嚟呢係要換咗呢一部隔離呢一部風扇啊。呢部呢實惠牌嚟㗎，用咗好多年㗎啦。但係呢太耐啦，佢啲膠你睇下呢個邊呢碎晒啊！我每一次想拆出嚟洗呢，跟住佢就粉碎，所以一定要換。我之前試過除晒啲螺絲，拆晒啲螺絲出嚟拎去洗，洗完呢，佢個邊呢合唔翻埋啊，因為佢個邊碎晒，搞到我成地都係白色粉。跟住而家係夾硬嚟嘅啫。所以呢部風扇唔可以再拆出嚟洗嘅啦，再拆出嚟呢，佢合唔翻，一定要換嗰部。咁見淘寶300婦女節有 coupon 減價，咁平平地呢就可以買部細嘅返嚟玩下啦。因為冇呢風扇好似好方便清潔，又唔會積住啲塵，咁又容易抹。睇下夏天嘅時候夠唔夠用咯。如果唔係呢，可能要再買把大啲嘅 size 返嚟咯。好啦，今日嘅開箱分享呢就去到呢一度。其實我好少拍開箱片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